泛民嘅政黨一貫都攞到60%或者稍低嘅55%嘅選票，但係一直都係少數派，而且咧進一步建制咧以政暴多數暴政嘅手段，連議事規則都改埋，係封殺咗一個反對派喺議會應有嘅議事啊制衡嘅權力。嗱，你而家講翻補選，你亦都見到補點解而家要搞補選咧？就係你有一個好唔合理嘅制度，一個選舉主任，一個中層嘅政府官員，又做警察，又做法官，又唔俾上訴，咁有權咧去咧取消一個候選人嘅資格。這個是不能夠接受的。剛才有很多朋友說要講選做實事的議員，其實我都想提醒各位，工聯會呢就不支持集體談判權的，全世界我都見不到有一個說代表工人利益的工會呢不去撐集體談判權的，那麻煩你講叫工聯會做多些實事了。好，何啟明，我想說呢，是今次接下來的補選呢，其實初選一定民主過陰點，初選就是要解決大家在不同光譜上面分野，能夠團結一致推一個人出來嘛。如果你選擇用陰點這個方式的話，其實真的不是民主派支持者的共識來的。所以我們今次就是說要再來一次初選，上次做得不好呢，不是個制度的問題，是裡面那些人他運得不好的問題。譬如好像民主動力，可能真的下次要再硬一點，就是說我們要跟機制，結果出來我們就會一路去的了，這樣。所以呢，我覺得接下來就要用初選。另外中間派的問題呢，我講得很清楚，在政治上面呢是沒有所謂中間的分野的。譬如好像剛才方國生說，喂，他撐遞補機制，撐遞補機制就是建制派咯，是不是？民主派就是不撐遞補機制的嘛，是不是？所以我要講清楚，就是說那個所謂政治上分野是沒有中間這回事的。好，咁啊，方國生回應一下啦，係嘛？阿啟明嗰個講法啊，梗係以偏概全啦。即係我諗事情咧喺香港好多民生或者一啲制度咧，其實就唔係話你建制同泛民每人講一邊就係極端啊。而家就係香港市民討厭你哋啲政團，只係講你想要嘅嘢，而忽略咗真正青年人或者下一代想要乜嘢。剛才台下嘅青年人咪就係講咗點解民主派或者所謂保皇派，佢哋不斷喺過去嘅政呢個補選或者大選係跌飛咧？點解咧？因為佢哋看不過眼嘛，成日就話保住最後一席，嗱入到議會攞咗議席就拍拍攞油，好多民生嘅政策明明係要討論嘅時候，嗰、那個議員可能飛咗去外國，嗱冇參與，嗱呢個係睇到啊，貼一般嘅事實。兩派都有議員係缺席嘅，所以係啊，我認同嘅，所以咧就唔好以偏概全，同埋咧嗱，我舉個例，我舉個例，好精簡啊，譬如嗱70個議席降至到20個。我是認為是不啱的，咁唔通我就是建制咩？嗱，建制認為是要改喎，你又不是認同我是泛民喎，我咪認為呢個立法會議事規則將70個議員改到20個是完全錯的。咁我是泛民定建制啊？我淨係為香港市民講良心話。好，唔係我覺得要回應咯，得好快。呢個嘅政治嘅分野就係用政治嘅 issue 嚟到分。譬如你講民生全民退保咁，支持全民退保咁，佢建制定泛民啊？你分唔到嘅喎。我而家就係話用一啲 issue 嚟到分政治上 issue， 你就係贊成定反對，支持民主咪民主派咯，反對民主咪建制派咯，就係咁簡單。黃國興回應一下台下啦。首先我想回應鄭宇蛇咧，我覺得如果工聯會係被某啲政黨攻擊咧，不出奇。但係作為一個教授，竟然咧係忽視嗰個事實咧，我就好失望。我都令你咧作為教授咧，我係遺憾。工聯會從來都係同意支持係以行業企業組成嘅集體談判，呢個係不嬲嘅立場。所以啊，鄭教授，你唔好誤導全香港公眾。再者，我而家講講1998年未來嘅補選問題嘅投票，工聯會嘅立場，我哋嘅喺呢個臨立會嘅投票咧。就係好清楚事實，你係不顧事實，混淆黑白。我哋工聯會，我哋期待工聯會以後嘅投票取向。我講埋咧，就係我講埋咧。咁你以後係未來嘅選集體談判，未來嘅補選咧，係咪力撐集體談判權？新界東同埋九龍西咧，
係適宜擺埋一齊，因為事實上呢一次九龍西咧，就係由於劉小麗係玩呢一個咧係上訴，令到本來可以兩個議席一齊選嘅，就係因為上訴拖延，就係單議席單票，佢玩到盡，扭盡六任，希望全部泛民得。咁九龍西而家咧，我認為如果九龍西嘅選舉，正如剛才講係太接近。下一次的大選咧，就不如等埋新界東，甚至係可以咧係一齊選。阿黃國興點解唔俾人上訴先？喂，佢依家俾政府 DQ 喎，上訴係權利嘅喎。點解你話上訴係玩嘢咧？如果佢被政府無理 DQ， 咁佢咪上訴咯？係咪先？好啊，既然佢話上訴，佢仲話要上訴到底，點解而家又唔上訴到底咧？呢、這個就係市民要問的問題，就是要知道的答案，係咪啊？呢個分別就是長毛是上訴到底的，小麗可能佢同佢嘅法律團隊傾完，佢覺得佢再上訴已經冇意思，亦都唔想再燒錢，咁佢咪選擇唔上訴咯？喂，黃國興，你是一個尊重制度的人嚟噶嘛？你自己成日講，每個人有佢選擇的權利。制度容許佢選擇，佢咪作出佢嘅選擇。小麗嘅做法咧，已經係司馬昭之心。啊，工作人員識一識啊，黃國興支麥先啊，我想聽聽其他人講講嘅，即係對將九西同新東合併一齊嚟選個意見。其實選舉制度啊，真係要值得尊重。雖然你話第一次嘅選舉咧，如果你話真係要合併的話咧，我真係好無奈嘅。即係第一應該咧應該首先就係話個。補選就唔應該，應該係遞補嘅。我第呢個第一。但如果真係要選咧，我就認為為咗我哋香港公堂，就一齊選。好得啊，鄭宇石啊，唔該。你合唔合併選唔係我哋決定噶嘛，而係你有人去繼續上訴，上訴庭未曾能夠排皮處理呢個案件，咁你就唔能夠進行補選。呢個係司法嘅程序，唔係選舉嘅問題，亦都唔係政治嘅選擇。教授，我認同嘅，不過咧，我哋亦都明白我哋啲議員或者有啲政治團體，佢哋好識把弄呢、這個司法制度，呢個係事實上。把弄上訴係基本嘅政治權利。我都有打到終審法院，所以我係明白嘅。所以你自己既然亦都有行使呢啲權利，點解你話人哋把弄？但係仍然大家明白嘅心。能夠無理地去污蔑人哋。我覺得有樣嘢要回應方國山先。如果上訴庭判斷嗰個人係無理上訴，上訴庭係唔會批嘅。